大家好啊，歡迎嚟我頻道，我係 Lawrence 王子。咁啱啱上一期啦，咁我哋係繼續中嘅，不過只係中咗呢一個嘅係連人位位置 Q 咁樣。咁唔係我哋希望嘅。咁因為咧就無奈我哋嘅焦點咧繞嗰個圈咧就大咗少少，翻嚟僅僅就輸咗俾龍佑生。咁變咗咧就而家跑1、2、4，即係跑第一、第二名啦，跟住第4名咁樣就中唔到條單 T。咁呢條單 T 其實咧佢龍佑生咧其實而家係10倍，咁我哋嘅焦點有10倍，咁而家條單 T 有700幾，咁我諗我哋條單 T 都起碼都500幾600啦，咁冇咗就非常之唔抵。不過咁唔緊要，我哋繼續仲係嚟緊都係去標我哋嘅美會嘅。咁呢個賽事嗰度咧就仲有一次嘅啫，就係過年啦。咁希望到最後都可以幫大家咧真係標翻個美會啦。咁之前都同大家講過，我哋有個係試造價啦，其實有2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250蚊嘅會員啦，8次咧而家就200蚊嘅啫。咁亦都有3專7嗰啲連人位置 Q 噶啦。咁而 VIP 咧就係750蚊咧就有5次咧嗰個試造價嘅。咁而後尾我哋因為接近呢一個嘅係過年啦，所以我哋都推出另一個咧就係可以試造價咧就4次250蚊嘅會員就可以202蚊，亦都係有呢個嘅連人位置 Q 3專7噶啦。咁亦都我哋 VIP 嗰度咧亦都可以600蚊咧可以試4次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喺我片尾咧有嗰個係我哋嘅免費群組啦，咁可以入我哋嗰度嘅時間再私信我啦，我俾啲資料大家咁樣啦。咁啱啱講過，咁我哋就希望今次咧繼續去標美會。咁今次有少少特別嘅，一陣間講翻俾大家聽有啲咩特別。咁今次咧我揀呢一個嘅係馬膽咧，就係呢隻係盛世威風。咁呢一隻馬咧就啱啱喺5班咧就贏完嘅。咁上次我哋都係貼中佢嘅，咁有10倍啦。咁而呢一隻馬咧，其實咧佢而家只係咧大家睇翻嗰個評分咧。其實佢係34分嘅之前，咁而家係40分。其實佢可以喺呢個原班嗰度跑，其實佢原班咧都冇乜馬夠去跑嘅。咁但係咧，佢就選擇升班上嚟。咁而呢隻馬咧，相信咧就因為咧最主要咧，大家睇翻佢嗰個最右手邊啦，呢個係體重啦，其實係得1070零磅嘅啫。咁隻馬唔係太大隻嘅，咁唔係大隻嘅話咧，咁就變咗。如果佢係負重，可能就有影響啦。咁佢不如嚟講，我就順勢喺呢一個嘅係4班咧去跑輕磅咧仲好。咁既然有輕磅，咁其實潘明輝只係咧賀賢呢一個嘅馬房咧嘅係第3殺手嘅啫。其實第1殺手咧就正咧就係呢個艾少禮嘅。咁相信可能就係艾少禮咧索騎啦。咁希望咧或者一係就賀賢咧想攀大個頭，今場咧繼續去。因為佢嘅馬咧係好開咧，就中意繼續去嘅，咁所以我哋就揀呢隻馬。咁而亦都呢度咧，我哋都同大家講過咧，賽馬筆記啦，我哋會記錄晒所有咧嘅馬咧，佢嗰個係一路出賽啦，每一次嘅評分嘅。咁其實亦都大家會睇到呢度咧，其實上一季嚟到嘅時間咧，其實佢係未有咩特別表現嘅啫，得42分，根本上係5班到嘅馬嘅啫。咁今季一路都唔得㗎，你見翻佢今季咧一路喺上面34、39啊，咁又唔得啊咁樣。咁到最近呢幾次咧就明顯進步啦，就44、46。咁46嗰次咧就喺外檔咧埋嚟咧，又唔係放頭啦。咁嗰次咧就係只係咬住咁樣，咁而跑翻46分。咁跟住上一場就明顯進步啦，見到隻馬有前有後啊咁樣。咁呢隻馬亦都你見到佢上一次其實亦都可以守住靚位嘅。咁睇翻呢場馬咧，即係對手點樣啦？如果係佢自己放亦都得嘅，冇問題嘅。咁所以我哋就揀佢先。咁跑馬跑對手啦，我哋跑咩對手咧？咁我哋就係正呢度咧，就係點解話同大家講？因為呢場馬好明顯有2隻馬咧，係嗰個評分特別高嘅，即係個實力咧表現係特別好嘅。咁嗱，我哋睇翻賽馬，我哋頭先講之前講啦，跑馬最緊要睇出擊果欄先咁。咁出擊紫色就90%㗎啦。咁呢個賀賢嘅馬頭先同大家講咗啦，佢嘅出擊手法就最中意咧就去開咧繼續去嘅。
嗰個鬥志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去開咧，咁你就小心啲咯。咁啊唔好亂咁去估呢啲馬。咁跟住落嚟咧就見到咧係瑞木咧，亦都係上次啦，其實佢都係有進步先得㗎。如果上次冇進步，佢入唔到嚟㗎。咁佢上次亦都係有進步，繼續咧揾上名率30%幾上名嘅艾杜拿啦，繼續跑啦。咁所以相信呢隻馬亦都係咧佢有鬥志去嘅。咁不過佢實力咧又會低過盛世威風少少嘅。咁啊，另外一隻咧就過關勇咗啦，佢過關勇士咧，佢其實近咗嘅，但係嗰個水準係低啲嘅嗰場馬。咁但係佢近咗咧，沈集成都中意上去搏下嘅。咁但係我哋可以睇翻個實力嗰度先。嗱，睇實力之前咧，之前都同大家講過，睇咗出擊之後，我哋睇埋個騎師嗰度。騎師嗰個嘅顏色係非常之重要嘅，就係我哋最頂嗰度咧係騎練合作。騎練合作咧，咁佢如果係泥色就70%上名㗎啦。咁啊，如果係一半上名咧，就有係黃色啦。咁如果係三成半啦，1/3啦，或者以上上名咧，就會係粉紅色啊咁樣嘅。咁呢度就得幾隻馬係呢啲嘅啫。咁啊，我哋一陣間都會講翻嘅。咁我睇完呢個大概我哋已經知道咧邊啲馬有鬥志啦。咁我哋就要睇實力啦。咁實力咧就係最後分叉呢度。其實咧，你見到現分咧，即係12號馬咧，盛世威風現分即係黑色嗰度啦，55分。其實55分已經係一隻咧係4班中上，差唔多即係就嚟到頂啦，頂就58分度。咁其實佢跑翻出嚟嗰個水準咧，已經係達到呢個。佢仲要今次咧係因為喺呢個40分啊嘛，咁佢係116磅。其實咧，新算埋個磅位嗰個嘅係即係話距離啦，咁佢大概又再着數多3分，即係大概半個馬位。咁即係話咧，呢隻馬而家咧，如果最後分差佢係15分嘅，咁而隻係瑞木咧就會係13分，即係大概爭半個馬位到啦。所以呢兩隻咧零零舍舍嘅，你見到第三隻咧已經睇翻，得7分㗎咯喎。7分咧就係咩咧？係潘頓嗰隻烈焰光芒。咁啊嗱，偉達嘅馬咧比阿潘頓我都唔會話懷疑佢鬥志話好似好差嘅，但係咧歷歷在目最近呢一隻紅外射啦、殺星震天啦、布文啦，咁結果佢騎翻嚟咧都係得個第4。其實呢場馬大家睇完呢個評分咧，其實佢如果係跑翻最近嗰個水準咧，其實佢要輸俾呢個盛世威風成8分，即係個半馬位，所以佢係爭3-4名到嘅。咁你都知㗎啦，即係馬贏唔到嘅話，潘頓佢3-4名佢唔想要㗎嘛，未必想要嘛。如果呢場馬佢係熱門，大家因為佢排內檔又熱門嘅話咧，係好大問題嘅，因為佢側身初嚟。跑10002場㗎啦，咁而家先至去跑1200，佢1200係咪個長力而家一下子就即刻可以頂得順咧？阿潘頓騎係咪會特別發揮咧？佢其實潘頓嘅話佢都騎過呢隻馬㗎喎，佢就係話跑出嚟只係得49分，呢個係5班頂超少少，咁啊即係話咧喺4班咧其實佢唔係話咁着數嘅。咁而家因為個檔位嘅關係咧，如果你唱完呢隻馬，我就多謝你啦。咁我就12.5呢條 Q 咧，我哋就非常之中意。我而同大家講嘅話咧，就係今場有少少有唔同嘅。其實今場可以咧，大家買4重彩有4連環啦，咁樣去買嘅。咁啊12同5膽㗎啦。咁啊甚至乎可以即係話呢兩隻行頭啦，去射4重彩都得嘅。咁而射嘅腳咧就真係有問題嘅。大家睇翻咧。最後分差嗰度，除咗7分之外咧，已經係到嗰啲5分啊，呢個係非凡時刻啊，3分啊，嗰啲紅海風帆啊，呢個甚至乎係嗰個仁者傳承啊，馬達本來19分㗎，但係呢個係前2次嗰陣時跑1200嘅。最近2次跑1000就死晒，我哋都已經話叫大家唔使買。嗱，而家去翻1200危險㗎。嗱，我哋嘅腳點樣揀咧？我呢度就冇揀嘅，我淨係揀2隻嘅啫，12同5。大家咧去揀腳嘅時間最緊要就係冷嘅話咧，你就已經可以拖㗎啦。咁而大致上咧，佢其實嚟講咧，我哋可以睇翻
頭先講啦，馬達啦，你見到灰色現分㗎嘛？其實就最近2次嘅輸多過係4個幾，都輸多過5個馬位或者以上。咁我咧就會之前季初嘅分咧，我就會寫喺呢一度就灰色。咁其實62分係咩啊？62分係3班中下啦嗰啲嘅實力嘅，所以超4班嘅。咁佢就算喺呢個11檔咧都有危險嘅。所以如果呢隻馬達係冷嘅話咧，大家就要記得拖啦。咁另外咧，亦都睇翻上年分亦都有灰色㗎嘛。咁上年分灰色嗰度係點解咧？就話非凡時刻其實季初咧都跑都有62分啦，咁高個水準，又係超咗呢個嘅係4班嘅。咁最近咧，因為最近3次個分咧現分，我哋係計最高嗰次啊嘛，佢係得45分。咁所以咧，佢喺季初嗰個分咧，即係跑俾我哋嘅表現嘅話咧，喺今季㗎。咁我哋咧就會擺咗喺上年分呢一度。咁即係話咧，飛行時刻都犀利㗎。咁但係飛行時刻就有少少個疑點，就係廖康銘之前俾呢隻馬咧，佢係戴眼罩啦，係跑得最好就係有62分。咁而家係除咗眼罩，又除埋個開篷眼罩，咁隻馬咧就會唔會跑翻出咁高嘅水準咧？呢個就有疑問。咁亦都係咁講，冷要拖㗎呢隻又係。好啦，除咗呢兩隻之外咧，咁其他馬咧就已經啲分越嚟越低啦。紅海風帆咧曾經跑過有53分嘅，即係話呢隻馬。53分即係大概4班中到嘅實力啦。咁新算埋，如果你係用黃志榮減翻輕磅少少啦，咁其實都 OK 嘅。咁亦都係之前同大家講過，文家良嘅馬大家唔使驚啊，話嗰隻馬跑跑好似廢咗啊，唔係㗎。文家良最中意就係你覺得佢廢。當你覺得嗰隻馬廢而冷嘅話咧，佢嗰啲冷腳就隨時懟入嚟啊，甚至乎贏嘅有好多時。不過呢隻紅海風帆咧，因為我中過好多次，佢就比較特別啲就係，其實佢季初唞埋好嘅呢隻馬，咁而咧越跑咧，如果你越跑得多咧，隻馬反而咧就冇咁快，即係好容易鋸咗啊，可能係即係孱仔啲嘅馬。咁所以今次亦都唔係話特別唞得夠耐啊，咁佢1月幾嗰陣時10幾已經係跑過，咁所以咧亦都係咁講啦，冷，因為呢隻馬有機會都係會熱熱地㗎，咁啊變咗嚟講就我哋要小心呢樣嘢啦。咁再揀已經冇乜馬㗎啦，大財嗰啲馬真係即係馬廢廢地㗎啦，而家已經喺度退步㗎，咁啊嗰隻剩翻落嚟仲有一隻嘅。就係喺季初咧，即係上年分呢度啦，紅色灰色啊，48分呢個魅力之福啊，咁啊呢一隻馬咧，其實咧就都又係有少少嘅，不過咧佢個有個疑點嘅。就係咩咧？佢最近跑翻得34分，即係跌咗成2個幾馬位嘅，即係48同34啊，34分差唔多接近3個馬位。咁佢做乜跌咧？就係其實我睇緊咧，就係蔡漢好似係減緊分，因為蔡漢亦都中意咧降班出擊嘅，咁所以有機會魅力之福咧，其實佢係想減埋呢2分咧，就落去咧呢一個5班次出擊嘅，所以佢嗰個鬥志有疑問嘅。咁所以你揀下咧，就好似冇乜馬㗎咯喎，咁啊剩翻落嚟，所以頭先我哋點解講話隻過關勇士可能咧，佢近咗一個檔位咧，可能都會蝕，但係其實呢隻馬亦都有機會咧，又係熱啲嘅，因為佢前一次近咗嘛，但係嗰場個水準嘅賽事就低啊嘛，所以佢現分就得41分，咁所以你稱嚟稱去咧，冷腳就應該一定會有入嚟嘅，咁。至於大家點樣去捉咧，咁啊大家要考下。咁我重申一次，今場嘅係最好你買4年買4重彩，我就12同5膽㗎啦。咁腳嗰度咧輕輕大家講留意咧，就頭先講嗰隻馬達啦，1號啦，非凡時刻8號啦，就7號嘅紅海風帆啦。咁呢幾隻嘅冷馬咧就特別要大家留意下啦，越冷就越好，越冷你一定要執翻佢落去呢幾隻。如果係熱嘅，你可以飛咗佢都唔緊要，因為咧佢係有啲缺點嘅。但係如果係一冷咧，尤其是頭先我哋講嗰隻馬達啦，佢就算係11檔啊，佢呢隻馬如果係佢因為佢有夠實力啊嘛，非凡時刻就頭先講啦，一個罩啊，會唔會有影響咧？咁但係冷嘅話，你就一定要拖噶啦。咁我大致上咧就係咁樣樣，咁重複一次，2隻膽12同5，
你買埋或者 Q 啊嗰啲都冇乜所謂嘅。用呢兩隻膽就應該差唔多噶啦。咁到最後大家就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啦，同埋記得留意，因為我而家呢段片咧，我唔知會喺翻我原有咧嗰個嘅係賽馬必勝術啦，嗰個攞膽馬嗰度出啦，定係點？因為佢之前巴咗我有幾次而家都係用第二頻道呢一個咧係話數據揀馬咧去出啊。咁如果嗰個出唔到咧，咁我都會喺翻數據揀碼，咁所以大家記得，如果係嘅話咧，無論數據揀碼或者係我嗰個嘅係即係話之前講啦，嗰個第一頻道嗰度咧，嗰個賽馬必勝術咧，都要點嗰個嘅訂閱或者 like 亦都要嘅，咁你先至容易揾翻我段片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可能大家就會 miss 咗我啲片啊咁樣噶啦。咁希望大家人多啲，拜拜。